香港人啦，一般對性病呢件事係抱住一個咩態度咧？覺得即係as一個醫生又睇咁多病人，非常之避忌，非常之避忌，同埋好似一聽到疣就覺得我真係好污糟啊！我係一個好污穢嘅人啊！因為其實同埋啲人會覺得你一有性病，肯定係你個人淫亂啦咁樣。啲所謂小朋友即係可能10尾廿頭嗰啲咧，即係嚟到我度，可能佢一啲好簡單嘅嘢嚟嘅啫，即係純粹係出疱疹。因為疱疹其實佢好難忍住唔睇醫生，真係好痛。咁好多時結果佢一聽到，尤其是一個冇得醫嘅病咧，咁結果佢就喺我面前真係喊到崩潰。你知唔知疱疹係冇得醫啊？冇得根治，真係覺得好誇張。佢覺得自己真係好係啊！即係要同佢真係講好耐，咁佢先至可以終於接受。呢個其實真係好 common、好常見嘅一樣嘢嚟。我諗好多人都係。好似以前咧，子宮頸癌定乳癌啊，咪有個廣告咧。我第一個男朋友就係我老公，點解我會中㗎？呢個係我好多時香港人 logo 嘅病。佢真係會係咁樣咯。咁即係佢老公有好多個性伴侶咯。咁但係有啲性病你中咗，你會中一世㗎嘛？咁你老公之前有一個都有機會傳俾你啦。係。突然間覺得好可怕。唔可怕㗎，所以就要睇我哋今集呢個節目。